大家好，又係我海洋啊！啱啱咧11月咧，我就喺深圳玩咗一個 Deca Fit。其實咧，佢係由斯巴達咧去舉辦一個室內嘅體能比賽嚟嘅。Deca 咧喺希臘文嚟講咧就係10咁解，咁意味着咧入邊有10個松，10個松咧係一啲體能嘅項目啦，再加每一次咧都係跑500米嘅。呢個咧就係深圳寶安區嘅會展中心嘅會場。好，攞選手包啦。我俾部機你啦，我要打橫排，因為佢個賽道咧都有一個斯巴達嗰啲識力除一啲爬繩網嘅嘢啦，咁啊好多人上去打卡。Deca 咧幾特別嘅，佢嗰個參賽號碼咧其實就係個頭帶嚟咯。咁對我嚟講冇乜影響，因為本身玩開我都戴頭帶㗎啦。不過如果對觀眾朋友嚟講咧，你要揾你個朋友咧可能難少少啦，因為第一咧個個都除衫嘅，第二咧個頭帶全部一色，你咪難睇啲咯。所以咧我就會決定着衫容易睇嘅。咁同埋咧，開賽前咧幾特別啦，你可以畫一啲斯巴達一啲顏色嘅料啊，或者我就選擇咗紋身貼紙咧，就係10個項目啊，咁佢黏錯咗，咁我所以咧兩隻手都黏一次。OK， 那麼關於雙人組的接力問題，第一個500米和最後一個500米都需要。咁啊熱身區準備啦，每一組咧好彩佢都唔係好多人，咁所以個賽道上咧跑得都幾順嘅。就嚟開賽咗2個字啦，咁一般有啲朋友會問你點樣去食 gel 啦，我會比賽前咧2-3個字之前咧，無論踩單車或者跑步，even玩呢啲比賽，我都會食包 gel 先嘅，等佢有能量去燒咯。然後中間嘅時候要當然睇你身體狀況啦，你平時有冇試食啦。OK， 咁而家食咗先。咁第一場咧就係雙人男子，我繼續同阿俊啦。上次啱啱玩 Deca Mile 我哋都係拍嘅，咁今次咧都一齊拍檔玩呢個雙人男子組嘅。咁喺第一開跑第一個500米同埋最後個500米要一齊跑之外咧，你平均你每一個區域同埋你嘅跑步咧，你都可以同 partner 夾下點樣去 share 去做嘅。睇片你睇到啦，好明顯阿俊咧跑步咧比我快更多啦。咁我哋今日第一個區域做咧就係呢個後切步嘅 lunges 啦，咁啊孭住25 kg 做30下。咁佢跑步，因為阿俊跑步先啦，佢話佢會做12至13下咧，就之後俾我埋尾去做埋佢嘅。今次嘅策略咧，我哋就冇諗住一齊跑啦，係佢每一次咧佢就去負責跑500米，而我咧就負責喺 station 嗰度做。譬如第2個 station 我要划艇機做500米嘅，我會一個人做晒佢，甚至呢個跳箱啦咁啊好彩啦，我都冇令我 partner 失望啦，我啲 station 嗰度咧都盡量去保持喺第一位嘅。譬如呢個 wobble 啦，咁初頭我都覺得困難嘅，咁我開頭我又做12定13下，有5下俾阿俊做，之後咧就我埋尾做晒佢，咁出嚟個時間咧都唔錯喎。咁之後啦，做 ski 啦，相比我平時練 high rocks 嚟講，其實佢就短啲啦500米，咁所以一個人做嘅時候你就會爆啲。咁啊比較開心就係松鹿，我玩 Farmer Carry 啦，我就其實我唔記得咗啦，佢個啞鈴應該係30 kg 嘅，就冇27 kg 我記得。咁啊好開心，我第一次 PP 啦，就係全程咧都係冇落過地嘅第一嘴啊，因為我見到阿俊咧已經喺嗰個跑步位等我啦。其實我好想放低，因為其實真係好重。咁啊，但見到佢咧頂埋佢一腳過咧做晒佢，呢個都係我嘅 PB 嚟嘅。即係今日咧玩完第一場之後咧，我下晝都要玩一場。咁下晝嗰場咧，我就停咗大概3次定4次啦。因為咧，當你自己跑完步再去食埋嘅話咧，有一定程度嘅吃力嘅。咁你見我啦，臨尾哇我都唔係好頂得順啦，但捱住佢，因為咧我要去到嗰個位同阿俊去接力，佢先可以繼續跑嘅。之後咧單車啦，都係我個人做晒啦，咁都冇令佢失望嘅，都係嗰個組別第一位啦。因為單車對我嚟講其實就叫容易 handle 啲嘅。咁之後呢個咧我就有啲苦惱啦，因為咧我到而家都唔明，佢話我咧開頭嗰幾下咧唔計，原來咧唔可以喺嗰邊走嘅，佢一定要求喺我哋嗰邊。但你又留意翻右邊嗰個咧，佢就冇問題喎，所以我開頭咧嗰幾下咧係有3下係嘥咗嘅。咁唔緊要啦，咁繼續做啦，唔好受佢影響，我哋繼續做翻去嗰個時間。即係有時咧，可能佢哋個 just 佢嘅表達都未必咁清晰，咁但係個 moment 就冇得拗嘅，最好盡快做好你自己嗰個狀態，唔好受到佢嘅影響。之後去到第9啦，咁其實就係推佢幾特別嘅，用呢部車，咁然後咧拉翻後。
咁呢一個咧，相對我哋喺 Hilux 嚟講咧，其實我會覺得係容易少少嘅，即係我覺得，因為始終有轆啊嘛，咁佢點樣推咧，你都會起碼喐到佢嘅。去到臨尾啦，咁就係呢個波比跳啦，就要拎埋呢個20kg 嚇，佢嗰嚿嘢去遞上去嘅。因為之前我哋要一齊跑嘅時候咧，我已經俾阿俊咧跑爆咗啦。但係啱嘅，因為佢一定要跑得快啲啊嘛。我後尾你見我咧已經冇乜力㗎啦。咁好彩啦，我哋成功完成第一次嘅 Deca Fit 啦。想了解多啲嘅朋友仔咧，就唔好走住啦，因為之後咧我都訪問咗一啲有參賽嘅朋友啦。同埋之後咧，我都會有我個人比賽嘅花絮咧，同大家分享下嘅。你影先，之後我影先，兩位一齊。等陣我哋影3張，你哋兩個影1張。哇！啱啱玩完啦，應該37分鐘啦，double 冇氣講嘢啊，因為咧。今個禮拜頭咧唔好彩啦，撞病，不過都唔可以賴嘅，因為臨尾咧最後嗰公里咧我跑爆咗，我個 partner 阿俊咧你跑太快啦，佢完全冇理過我，我即刻爆，我一爆好辛苦，臨尾最重嗰個波尾咧精神，因為我所有嘢精神咧都比較搶少少嘅，因為咧你要好快做完啦，俾個 partner 去玩啦。所以而家啱啱先回到氣咯，係好攰嘅，比較長嘅，係啊。咁啊，好唔好玩咧？好玩嘅。我睇下咧，陣間仲可唔可以玩多次個人先？大家要回下氣。好 ，thank you。又唔係，但係翻 carry 唔算係最難咯。我覺得推車最舒服。哦，推同拉最舒服。係。哇，竟然啲力量型係咁講嘅喎。咁你最難係邊個覺得？掉波？掉波。即係瞓低跟住咁樣。掉個沙球咧？掉個沙球其實我覺得 OK 嘅，我覺得反而係應該可以用膊頭咧咁樣上去係會舒服啲，但係我頭先咧一路都係就咁攞手嚟，梗係咁樣掉搬過好啲㗎，係，因為佢有一隻玩法就掉膊頭嘅，掉膊頭仲辛苦其實，因為膊頭位高啲啊嘛，其實都好攰，係。好，下次香港就會有 Deca， 都係 Deca 嘅，下次話你先再玩。好 ，thank you，Hi， 我係 Owen， 我係 Ariel。冇錯，咁啊，今次係深圳 Deca Fit 咧，都係我哋第一次嘅 Deca Fit。係。我哋之前有夾過嘅係冇跑嘅係咩啊？叫 Deca Straight 係啦，咁就跑短啲，跑 1 mile 啫。今次我覺得個跑都係其中一個挑戰嘅關鍵嚟。係，因為你要夠氣去跑完之後，仲可以落下一個 station。同埋今個場地個地其實幾跣啊，所以圍圈跑咧嗰個 turn 咧個感覺有啲似好似揸 Formula 咁咧，會少少片咗出嚟。不過都成功。因為我哋就係即今次深圳站，我哋運雙排第6。咩話？你頭先話邊個快我哋5分鐘啊？冠軍應該係快5分鐘嘅，快5分鐘。每個 station 要努力加多30秒喎，其實都唔嘢少，每個 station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李君賢啊。咁我今次咧就參加呢個 Deca Fit 嘅運動啦。咁其實呢個係我第一次挑戰嘅一個比較長途啲嘅綜合嘅比賽啦。咁我開始啱啱參加嘅時候咧，都諗住自己有冇信心可以順利完成到咧？因為其實你話訓練咧，平時唔係話太多嘅，咁都係好緊絀咁樣，一個月裏面可能訓練幾次就即刻。李君賢，我係做電視㗎啦。咁我就即刻上陣啦！咁今日咧真係嚟到正式比賽啦，好開心可以順利完成到比賽而冇嘔啊或者受任何受傷啦。咁亦都好開心同我 partner 可以喺預期1個鐘頭裏面完成到啊，所以好開心。希望下次再進步多啲嘅時候咧，再攞更加好嘅成績。下次希望約定見到你哋啦，加油！哇！第一場咧玩完之後，我發覺就係爛咗啊！我對鞋啊。OK， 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準備我第2場下晝咧就係個人嘅 Deca Fit 賽。咁今次呢個場地咧，其實地下非常之跣啊！咁好多參加者都咁樣講啦。所以第一場咧知道之後咧，第2場我試下揾啲濕紙巾抹一抹個鞋底啊，睇下有冇咁令佢冇咁跣咁樣咯。但跑步上咧始終都有少少影響嘅。咁個人同雙人有咩唔同呢？雙人咧你就可以做盡啲，因為始終咧你係有 partner 同你一齊玩啦，你可以回一回氣啊嘛。但個人咧
我就會選擇咧有啲節奏去玩啦，就唔好話扯爆自己，因為扯爆咗咧，你之後啲 station 你會好難做嘅。呢度 thank you 啊，靚仔 Owen 幫我拍啦，咁我陣間爬上去嗰個架嗰度幫我影啊，哇好正啊！喺跑步嚟講啦，咁其實又係一個回氣，但你亦唔可以咁慢喎，咁都係跑個 tempo 啦。咁啊之後都係一樣啦，做翻個10個鬆啦。咁呢個咧同自己玩同雙人玩咧就唔同啦。雙人玩咧我就會取到盡啲，咁個人玩咧我就會保守啲。咁好彩啦，我冇記錯10個鬆裏邊咧都應該有7個鬆咧都係排嗰個組別嘅第一嘅，咁嗰度都係賺咗好多時間咯。雖然我跑步唔快，譬如佢入呢啲鬆區咧，又要小心喎。你見我咧都陀陀擰啊，係咪？第一次玩唔係好熟。原來咧要跑一條咁嘅隧道，我初頭以為佢係4，原來唔係嘅，係跑3嗰度嘅。咁呢個跳箱嘅項目咧，我之前係未接觸過㗎，係因為玩 Deca 咧，我先開始去練。咁我發覺咧，咦好多謝呢度，好多謝 Kelvin 啦，咁啊俾咗啲意見我啦。我又發覺，咦我掌握得又好似唔錯喎。咁所以跳箱嚟講，對我嚟講咧，都係一個比較容易 handle 嘅嘢嚟嘅。之後呢個 C up 啦，攞個9kg 掟上塊板，呢個我哋之前又係冇做過嘅。之前咧我哋就都係 C up，但原來咧今次就要掟喺嗰塊板嗰度啦。咁我初頭都有啲擔心嘅，因為我嘅腰部啊腹肌力量咧就好明顯唔係好強啦。但嗰日咧，咦出奇地我就慢慢控制住個節奏，一氣呵成做晒呢25下。咁我都好開心嘅，因為唔好話快先啦，因為你見我都唔係快，只不過喺個節奏上做，我又唔會話太爆，我可以掉完之後咧，我仲可以即刻跑步，呢個係對我嚟講係 OK 嘅。1個鐘6分10秒。之後啦，第2次玩啦，咁就今次咧同第一次唔同啦。第一次咧我可以一氣呵成行啦，今次咧我每一邊咧我就要放低先，頂唔順，因為都真係跑完步個心肺之後再拎咁重嘅嘢咧，其實係有啲難度嘅，對我嚟講練唔夠啦。咁唯有呢方面對我嚟講係弱項少少，我練得唔係咁多嘅。同埋最唔好彩咧，就係最後嘅時候咧，放低嗰個啞鈴嘅時候，仲要夾親隻手指添。好啦，個人單車啦，我選擇呢個位咧就俾我自己回氣嘅，因為我哋踩開單車，我知道邊啲位可以令我回氣，所以我冇刻意去爆盡佢。咁啊，因為爆盡單車咧其實好辛苦嘅，之後你再跑步嘅話，所以我喺度順住去踩為有。你見到啦，又好彩啦，又係嗰個 station 嘅第一喎，咁都幾開心啦。同埋我見跑步幾好嘅，因為咧唔係太多人啊，每一次喺個場上邊都係可能我諗20-30人，所以其實我覺得好適合比賽。咁去到呢個位咧，當時對我嚟講啦，呢一個啦，同埋後尾波比嚟講咧，可能係會有少少難度，因為我哋好少練開呢樣嘢啦。但我太太支持我嘅時候，佢覺得我掉得好 hea，其實唔係嘅，我都係咁樣順住佢掉，我唔係掉得好 hea，係我個樣已經冇乜表情啦，個 moment 已經。反而第2場我玩呢個咧，可能掌握咗個第一次玩完有個節奏同埋經驗啦，咁啊都好流暢，全程咧都冇去停低去休息，咁啊呢度都對我嚟講賺翻多少嘅時間嘅，因為仲要留力再跑最後嗰段。未講翻啦，頭先我咪講我對鞋爛咗嘅，好彩問啲工作人員咧有啲膠紙幫我連住個鞋底，等個嚿膠唔好跌出嚟，叫做頂住檔先啦。咁啊，都叫做好好彩嘅。最後呢度咧，我哋要做20下，咁對面咧就係我個朋友 Elton 啦，咁佢已經快我差唔多，啱啱玩完快我10分鐘啦。最後其實咧我係早佢入嚟先嘅，但咧佢都快過我，呢方面咧我都要檢討下先。最後我都係有少少吃力嘅嗰個，因為嗰日狀態始終真係唔係咁好，有啲啱啱病好嘅感覺啦。咁啊，最後好開心啦，有機會喺個人組別咧攞到季軍啦。
亞軍咧快我7秒啊嚇，咁我真係呢方面要俾心機。咁啊好彩啦，我同阿俊玩呢個男子雙人咧就攞咗冠軍嘅。咁起碼呢個過程中我冇令到我 partner 失望啦，都攞到冠軍。咁啊亦都見到啲熟悉嘅面孔啦。咁啊期待下一次咧，我哋又一齊再玩過。喂，hello， 我叫阿俊啦。咁今日玩單人同埋雙人兩個項目嘅。咁啊，今日嚟到深圳 DecaFit 啦。咁啊，好好玩嘅，因為係一個混合嘅運動啦，即係又有啲 station 做啊，又有跑步啊。我諗而家呢個階段係大勢所趨啦，即係大家又中意靚嘅身形啊，跟住同時間咧又有一啲實用性。所以我諗嚟緊都會好受歡迎嘅呢啲比賽。我係 Emily， 我係阿 Sam。咁我哋係啦，第一次嚟，諗住玩呢個 DecaFit 嘅比賽。係啦，喺香港有玩過 Deca Strong， 同埋 Deca Mile 都玩過㗎。咁樣啦。咁我哋 double 啦。咁其實今日就會場好大，人比較少。如果真係要同 Hyros 比較嘅話，呢個我覺得辛苦啲。係啦，不過呢個咧就人冇咁多咧，可以衝過落去，可以爆自己 pacing 咁樣嘅。我覺得辛苦啲，但係好玩啲，啲嘢重啲，我中意多啲。大家好啦，我係 Elton。咁我今日咧就係玩呢個 DecaFit 啦 ，DecaFit 嘅單人組嘅。咁年齡組就30至34咁樣啦。咁暫時嘅時間係38:10啦。咁今日個成績都 meet 到 target 嘅，但係都係 under 本身 target under 38啦，而家多咗10分。咁其實有啲站都比較辛苦，因為我玩 Hyros 多啦，咁可能嗰啲air bike 啊，同埋嗰個推個 step 啊，就同 Hyros 都唔同，所以用嗰啲地方用嘅時間都多啲嘅，同埋500米比起1K 咧個更加要求速度啦，更加長咁樣，所以到中途都有啲攰嘅，但係最後都回到咁樣咯。仲會唔會玩啊？都會繼續玩嘅，我想玩個 Ultra Fit 嘅，即係5次嘅 DecaFit，即係呢個25K 加50個 station。好，同你跟隊。Hello， 我係 Karen 啊，我都係玩 DecaFit 嘅咁樣，即係年齡組別係30到34，跟住我暫時嘅時間係47分嘅，但係咧好搞笑，我個名咧變咗做第二個名嘅暫時，所以我都唔知會唔會出現翻我個名啦。咁我都係玩 Hyros 比較多啦，所以今次玩呢一個咧個感覺有少少唔同，因為佢 station 多啲啦，但係跑步咧就跑500米嘅啫。其實相對嚟講，我就覺得呢個係舒服過玩 Hyros 嘅，反而因為我可能500米我又可以跑快啲，但係你 same time 我又未開始攰。但係有啲 station 就比較辛苦，頭先 Elton 講好似 sled push pull 嗰啲啦，嗰種機有少少唔同嘅，而佢又鋪嘅地面啦，所以特別難推。咁另外有個的起20kg 嗰個波咧都有少少攰，因為好多對女仔嚟講算唔同。但係我都覺得幾好玩。哇！啱啱咧完成咗呢個單人啦，其實今朝早咧玩咗場雙人嘅。咁有冇壓力咧？其實就真心講，雙人賽會有少少，因為我個 partner 咧阿俊咧，佢有啲目標嘅，咁啊非常好啦。其實我覺得佢有目標嘅人啦，咁啊所以一齊夾，我覺得夾得好好啊，所以同佢玩咧真係玩得幾開心嘅。咁同埋第二場單人咧。Deca 咧，我會覺得扯啲嘅，今次呢個 DecaFit，所以咧我會第二場其實我唔係好回到氣，不過 overall 玩完嘅時候咧48分鐘啦，咁預期其實我希望45分鐘內啦，但都冇辦法，跑步真係快唔到都冇計，但好彩10個 station 10個啲鬆嚟講咧，暫時當時我睇咧有8個 station 咧我都係排第一嘅，咁咧證明我平時練咧都 OK 喎 station， 只不過跑步方面咧我就要加翻多少少咯。咁今次咧都好多香港嘅朋友仔咧嚟呢度玩嘅，咁有啲係第一次啦，包括我自己啦，咁好期待咧嚟緊下年香港會唔會繼續有呢啲唔同嘅賽事呢？同埋近近地又出去玩下又幾好啊！咁我覺得今次其實整體安排都幾好嘅，咁我都值得有啲朋友仔如果去跑開步啊、玩開體能啊，都建議你嚟參加下感受下。有咩問題各方面喺留言區話我知啊！下次見，記住幫我讚好啊 ！Thank you。